Hello，大家好。今日要維修一部雙用蒸爐，但係今日同大家講嘅唔係講蒸爐嘅問題，呢講嘅係呢幾日我哋平均每日都收到廿零30個電話啦，每日。首先喺呢度好多謝大家關注陳師傅先，因為大家就係因為相信我，先至會打電話過嚟，俾我哋嘅，我都明白。但係咧，我想我想同大家講個問題咧，就係話其實電器維修師傅咧，佢係維修師傅，而並非算命先生。因為呢幾日我哋平均每日所接嘅電話裏邊，有2/3係打電話過嚟，就純粹係問我哋價錢，同埋余生，好耐冇見，點啊？而家部機冇跳掣啊嘛？而家部機冇跳掣啦嘛？而家未拍，唔好拍。